火鳳凰。哇！今日嚟到係高科技，係高科技啦，又係啦，新嘢啊！好揾到呢位朋友出嚟喎，Hello，介紹下自己先。大家好，我叫 Ringo。 Ringo，你呢樣啲嘢高科技啊，介紹俾人聽。其實係一樣可以錄360度全景video 嘅一個系統啦，系統係啦。但係原來我睇到嗰個技術咧，原來就係靠好多部嗰啲運動鏡頭，嗰啲運動拍攝砌機，埋一嚿，砌埋一嚿，真係將佢砌埋一嚿啫喎。係啊即係好多個位咁樣放啦，一個正方形咁樣，每一個位都有一部嗰啲鏡頭啦，咁就做到㗎啦咩？係啊，冇錯。裏面有啲咩技巧喺當中嘅咧？即係如果我有6部呢啲咁嘅鏡頭，係咪就都做到㗎啦？OK。其實可以嘅，但係一對最重要都係個 software，因為其實錄製其實唔係太難嘅，但係最主要點樣去學用嗰個 software，因為佢6條片完全係分開晒嘅，咁你要將嗰啲駁位咧全部剪翻去駁翻埋一齊，跟住就佢就會有 output 翻出嚟咧，就360度。就呢啲就高技術少少嘅，都係擺手機嘅，全部都擺手機嘅。而家見到呢兩個擺手機嘅，咁呢兩個都係唔同嘅品牌。咁我擺唔同嘅手機。但係呢個品牌咧，因為佢哋係韓國呢個品牌咧，佢哋自己直頭標咗一個 system 喺裏邊嘅。咁佢所有感官啊，望落去咧係好過而家你台面上嘅差唔多。咁誇張啊！係啊，但係我哋又冇，因為我哋有好多種唔同呢啲viewfinder 啦，咁就即係好似望遠鏡咁樣嘅。不過主要都係即係塞個手提電話落去。但係有冇唔使放手提電話咧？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唔使放電話嘅。有一個再呢個就 pro 啲叫啦 Oculus。咁而家呢個係一個出咗㗎啦。我哋係咪有介紹過㗎？介紹過好多次啊嘛。呢個係未出嘅。 Facebook 嗰度出㗎嘛。死啦！我哋仲，喂，我哋仲講到好新添。呢個因為你係 high tech 人，所以佢俾你試。係啦，真係啊！咩啊？呢個真係嗰個嚟㗎？係啊，即係過嚟㗎。我哋喂，上2個禮拜先講嘅啫喎。我話成嚿磚咁樣嘛，放喺度嘛，嗰個僆仔。但係呢個咧就一定要有部電腦先。電腦我哋商台冇啊！嗰度。即係佢一定要，因為佢呢部咧係一部要一個好高技術嘅電腦先可以睇到㗎。如果我哋有，暫時啫但係有人用緊嗱，我哋唔係冇，係嘛？有人用緊。係啊，OK 㗎。